我哋首先我哋要睇下先，我哋因為嚟緊咧就係我哋 YDC 2026香港青年時裝設計家創作比賽咧，都係接受報名，咁一陣先講。咁我哋今日有啲咩嘉賓咧？係有我先嘅 ，sorry， 係啊，咁啊介紹下自己啦。咁我係一位電台嘅主持啦。咁我同時裝嘅關係咧，就因為我細個都係讀 fashion 有關即係 fashion design 啦。咁我真係細個嗰陣時啦，太耐年前啦。咁亦都之後都參加過一啲唔同嘅時裝比賽啦。咁嗰陣時我嘅角色就係做一個 stylist 嘅角色嚟嘅。咁好榮幸當年咧都係攞到獎嘅。咁之後但係繼續 keep 住我嘅正職啦，都係做緊電台嘅主持嘅。咁我哋而另外今日仲有嘉賓，分別仲有 Jerry 哈哈 ，hello。咁Jerry 可以先就座先啦。咁Jerry 真係一位好出色嘅創作嘅朋友啦，亦都同時裝好有關係啦，亦都將好多我哋香港嘅品牌啦帶到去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係咪 ？Jerry 可唔可以又同大家 say 個 hi 先 ？Hello。有冇開咪咧？睇下先。Hello，大家好，我係 Jerry， 情人節快樂，大家。係，大家好。係咪 Jerry？ 我頭先有冇介紹錯先？即係你係咪都經常都會帶動我哋香港唔同嘅時裝品牌啊，或者好多唔同嘅設計師去到世界各地，俾更多嘅朋友欣賞？係啊，一小部分啦，我做，即係大部分可能幫佢哋做咗少少 consultant 嘅工作啊，或者俾少意見啊，又或者係好多時都會做音樂嘅 direction 嘅。咁可能佢哋要即係做 show 喺外國做 show 嘅時候，咁我哋都會幫佢哋做一啲即係音樂嘅一啲suggestion 啊，或者一啲 show music 咁樣嘅類型嘅工作。其實音樂同時裝咧真係密不可分嘅呢個關係，即係有好多嘢咧都可以連住，因為大家都係一個關於藝術嘅創作啊嘛。好，繼續落嚟，我仲有嘅嘉賓咧，分別仲有係 Pandora 嘅兩位 designer， 有 Derek 啦，同埋有 Alex。咁兩位可以就座啦，我哋有係啦，唔好怕醜啦兩個，佢哋兩個好怕醜，佢哋係典型嘅 I 人嚟嘅。即係邀請佢哋做訪問係好困難嘅。兩位咁Pandora 就係啦，咁兩位 designer， 即係相信有好多嘅朋友都認識你哋，兼且有好多唔同嘅 artist 朋友咧都深愛你哋嘅作品嘅喎。咁逐一介紹下啦 ，Derek 先啦。係我 Derek， 我驚大家以為許光漢嚟咗。放心，冇人估，即係你望清楚許光漢下邊咧嗰個咁樣嘅身材㗎 ，Derek。望清楚先。我哋唔會買翻呢個 pose。你可以嘗試嘅，我哋唔介意大家情人節大家都唔想硬嘅，係啦，繼續。Alex 到你啦。Hello， 我係 Alex， 我係 Pandora 好睇啲嘅嗰個。係可愛啲嗰個嚟嘅，咪有啲資深嘅 designer 咧係話咧佢係一個比較肥嘟嘟嗰個 designer 咯，即係咪啊？係咯，唔係可愛。叔背嘅。叔牛仔褲。係叔褲。咁我今日呢一身嘅造型都係 Pandora 啦，咁俾啲掌聲兩位 designer 啦。好，另外仲有即係仲有你哋嘅介紹 ，sorry 係漏咗少少嘅，因為好多朋友都認識佢哋咧，就係好多世界各地知名兼且佢哋係曾經係得到就係 LVMH 嘅呢一個獎項嘅朋友係咪？即係後有參。2024年有入圍到 LVMH Prize 嘅 semi-finals。OK， 恭喜晒！好，咁我哋接住落嚟，仲有我哋下位朋友，撈希 ，hello， 撈希就係新鮮滾熱辣，就係我哋上年2025年，即係喺 YDC 我哋比賽當中嘅其中一位得獎者啦。Hello， 我係撈希。Hello。其實撈希今日咧，佢嚟到嘅時候慢慢地，點解咧？因為佢有少少 jet lag 啊。因為你啱啱翻嚟香港冇耐啫，係嘛？係啱啱喺 Berlin Fashion Week 同埋 Paris 嗰度翻嚟。係點解會去到咁遠，特登翻嚟香港啊？即係同埋點解會去到嗰個地方咧？呢個其中係我 YDC 贏咗之後，我贏咗兩個獎啦，分別就係Best Act Direction 同埋呢個 Excellent Award 啦。咁呢兩個獎就有個 sponsorship， 就係俾我去外國去做一啲 fashion related 嘅相關嘅事啦。咁所以就跟 Declan 去咗一個 Berlin Fashion Week 啦，同埋就去咗 Paris 去 PV 展
Premium Vision 睇布料啦，同埋去咗一個 Under Chanel Studio 旗下學一個法式珠繡嘅一個 course。係嗱，呢啲幾張相咧都係阿撈希特登同大家 share 下嘅。咁啊，不如逐一同我哋現場咁多位朋友介紹一下你去咗嘅一啲體會係點樣先？咁首先左手邊就係去睇 Berlin Fashion Week 其中兩個好中意嘅 brand 啦。咁跟住我覺得我喺 Berlin Fashion Week 睇到啲更大膽嘅設計啦，亦都好啱我自己審美。其中呢兩個 brand 好中意，即係好 cunty、好 sexy， 係好中我嘅審美啦。咁我覺得其實我都明白佢同香港嘅 market 係有少少唔一樣。始終 Berlin 係一個比較 hardcore 嘅 style 嘅城市啦。咁但係我覺得喺佢哋嘅 design 裏面睇到更多可能性，亦都跳出咗香港呢個 market 嘅思維啦，所以我覺得都好 inspire 到我啦。咁然之後，另外去咗睇 Premium Vision 就見到好多，其實 Premium Vision 係有成個有除咗睇布料之外，佢有啲係睇 3D print 嘅廠啦，亦都有睇啲係真係製衣廠，即係佢哋好多類型嘅嘢都可以喺呢個展睇到啊，跟住係超級大啦，咁所以其實我都覺得好值得去睇，同埋其實係你 register 就可以入去睇啦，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有機會1年1度嘅展覽都可以去睇啦。咁然之後另外就係法式珠繡嘅 course， 因為 Chanel 嗰個 studio 係唔可以影相、唔可以拍片啦，好秘密嘅，即係佢本身係有個條例禁止咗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好感恩可以去到上堂，因為我嘅 collection 即係尤其是我人皮裙啊，都好多釘珠嘅元素啦。咁但係我釘珠其實一直都係一個自學或者係一個自己睇到自己揣摩嘅一件事，但係我釘咗好多出嚟，跟住其實我發現自己原來好中意，咁所以有機會有呢筆錢咧，就好想去上一個正規嘅堂，去一啲有料嘅老師度學啲特別嘅技巧啦，咁所以就好感恩上到呢個堂就有啊，即係有學到嘢。學到嘢嘅，學到嘢。係嘛？今次即係撈希可以去到外地去參與咗咁多嘅課程啊，或者得到咁多嘅體驗，源自於都係你喺上年即係喺 YDC 度攞到個獎，就有個 scholarship 啊嘛，係呢個係。同埋就即係用呢個 scholarship 去上咗啲我以即係可能好奢侈嘅堂，即係譬如個法式珠繡，其實對於我嚟講，可能都係一個比較奢侈嘅學費啦。即係我未必會突然間攞呢筆錢去學一個咁貴嘅堂，亦都咁 professional 嘅一堂，咁所以我覺得都好感恩。嚟緊我3月都會我因為有2個獎，咁所以我分配咗2個 trip 啦。咁嚟緊3月都會去 London 去CSM 學一個 latex making 嘅 course。咁因為我嘅 collection 都好多 latex 嘅元素啦，但係我都係自學嘅，咁所以即係一直以嚟好多嘢都係自學去完成。咁我就好想有一個機會可以正規上堂。將自己嘅技巧啊同埋我嘅作品可以再進一步進步啦，係啦。係繼續去進化啦，咁啊繼續可以將我哋嘅香港嘅時裝咧帶到去世界各地。嗱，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 Power of Style 啦，就係希望大家咧點樣可以利用到我哋本地時裝設計師嘅腦袋啦，佢哋嘅設計啦，點樣可以營造出一個好適合自己嘅造型。嗱，我相信大家今日嚟到現場嘅時候咧，頭先行過一次嘅話，都見到我哋喺在場好多嘅本地時裝設計師嘅衫啦，無論佢哋嘅飾物啦。都相信令到大家係嘩然嘅，哇！點解我哋本地嘅時裝嘅品牌可以有咁高嘅水準啦？同埋今日我發覺咧，我哋幾位嘅時裝設計師或者我哋嘅 Jerry 啦，都有啲唔同嘅，就係我哋而家咧，我哋面向嗰樣嘢咧，係會將我哋本地嘅品牌帶到去世界各地，或者由外地帶翻嚟香港，俾我哋香港嘅朋友認識。咁而頭先我聽阿撈希講咗一個幾得意嘅，就係你喺啱啱上年咧，就 YDC 2025啦，你嘅參賽作品咧就係呢個人皮裙。呢一個咧係我第一次同佢傾偈嘅時候做訪問咧，我覺得哇 amazing 嘅。咁所以我想第一個問題都問翻撈希，即係因為你嘅人皮裙咧，其實同你嘅本身自身係有關係嘅，因為阿撈希同我分享咗佢嘅少少嘅痛苦經歷嘅當日，佢就話因為自細就有呢一個濕疹啊。有啲好唔同嘅痛楚，然之後就將呢個痛楚，將呢一份嘅苦惱擺落你嘅時裝上邊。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咧？其實我覺得喺我
都 start up 緊我個 brand 咯，覺得我自己嘅 fashion 或者我個 brand 係好圍繞 personal 嘅 story 呢件事啦，因為我覺得每個人你自己演繹嘅 style 都係關於自己 personal story，所以我都好想我每一個作品都係承載住自己嘅感情啊，承載住自己嘅溫度，所以 even 人皮裙都係全手工製，即係我嘅人皮係自己倒出嚟啦，跟住自己手縫啦，再全我自己釘珠啦，即係我好想用自己嘅溫度或者係滿載住自己嘅情感，亦都係好辛苦 in pain 咁樣去做我呢個 in pain 嘅 collection， 所以即係我嘅係咯，我嘅時裝係好 personal 啦，同埋都我嘅 brand 係好想做一啲好 sexy嘅 style， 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好細粒，然之後身材亦都比較平庸嘅一個女仔，但係我就好想自己係行一個 sexy 或者型格嘅 style， 即係我就覺得 sexy 唔係去局限於你嘅身形或者係你嘅外表，即係我都好想用自己嘅風格去定義屬於我自己嘅性感，所以我就好想自己開個 brand 去做 fashion， 係做屬於自己嘅性感。撈希就係啱啱新進嘅 designer 啦，可以咁講，即係畢咗業冇耐咁。我隔離咧就兩位就已經資深少少嘅 designer 啦 Pandora 嘅兩位即係 Alex 同埋 Derek。唔好怕醜啦，咁你對比人哋真係資深少少嘅。咁樣嘅時候，你哋又點樣睇咧？即係會唔會真係可能要將自己有啲你哋個人嘅形象啊、image 啊，或者你哋一啲諗法點樣去擺落套用到你哋嘅設計上面咧？你哋係？其實我同 Alex 以前喺倫敦讀書嘅時候咧，我哋兩個風格好唔一樣，但係我哋都係做一啲比較奇怪嘅男裝，因為可能我哋自己本身都唔係好男仔嘅男仔啦，即係唔係好 man 嘅。好 unisex 嘅，而家呢個叫做我哋係可以咁講。係啦，咁所以由細到大可能都會覺得時裝對男性嗰個框架係比較 restricted，即係比起女仔，可能女仔有好多唔同嘅選擇或者可以 handle 唔同嘅 style 都可以，即係可以俾呢個社會接受到。但係我諗 Pandora 呢個 concept 係嚟自，即係我哋都想將啲大家日常生活喺衣櫃入面有嘅衫，譬如話牛仔褲啊，或者一件白色恤衫啊，但係用一啲我哋嘅工藝去將佢變成一個好 liquid 嘅狀態。咁所以唔同嘅個性、唔同性別、唔同 even 身形嘅人着咗都可以着到自己嘅一個特別嘅 style 出嚟。係 Alex 你有咩睇法咧？Press confidence。OK， 好大壓力。咁其實我哋一開始 selling point 我哋都係朝住呢個方向去行嘅。咁我哋點樣去 develop 到 garment 咧？咁其實我哋兩個都好 textile focus 嘅一個designer 啦。咁 Derek 就好中意做 weave 啊，咁我係做 knit 嘅。咁但係咁當時我哋就開始研發唔同 textile 去代表我哋嘅 language 啦，去點樣 liquefy 一個 garment 啦。咁所以就開始用到 smocking 啦。咁就係呢啲袖啦。咁就今日你哋嘅專業 model 係thank you model。咁就所以就係咁用呢啲方法去liquefy 我哋嘅garment去變咗做我哋自己嘅 signature 或者變咗我自己嘅 language 咯。咁我都想問下 Jerry 啦，因為 Jerry 咧你自己都會帶領住好多唔同我哋嘅本地時裝設計師，呢一個係咪都係而家新嘅趨勢？即係好多嘅本地設計師佢哋都會擺好多我個人嘅一啲情感啊，或者佢哋自己自身嘅一啲古仔擺落去嘅設計，亦都會唔會係好推啲咧？可能咁講，推去世界各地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 fashion 啊，即係可能音樂 art culture 又好啦，即係你自己嗰樣嘢就係你最特別嗰樣嘢啊嘛，咁所以你亦都係你最認識嘅一樣嘢啊嘛，即係你最識做嗰樣嘢就係你自己，你只要將你自己最 unique 嗰樣嘢 express 出嚟，但係唔同嘅 medium 都好，即係無論對我嚟講工作其實唔同嘅 medium 都係一樣，即係無論係 fashion music， 我都係用同一個角度去審視或者去處理嘅啫，都係我覺得啱唔啱，我覺得好唔好，咁因為你問緊我或者大家做嘅作品都係嚟自自己嘅手去做出嚟㗎嘛，咁嗰下你一掂到嗰個 needles 嘅時候，已經係有自己嗰個 touch 啦。咁所以呢一個就當然係，亦都係喺 marketing 層面上面最容易 sell， 亦都係最好去 as a story 咁樣去話俾人聽。係，我覺得亦都可以咁去形容啦，即係我哋最清楚自己啊嘛。即係每一個人，相信大家你每日照鏡好，或者你點解會揀呢件衫着好，你都會有一個好清晰了解明白點解要揀呢樣嘢。如果你喺你設計上邊，你都用翻你最真實自己諗嗰樣嘢擺落去嘅話咧，其實係
唔使講大話啊嘛，即係好做真嘅自己係咪啊？即係 Jerry 冇錯，亦都係最容易或者係即係我自己就覺得係我自己唯一識嘅方法咯，即係點樣去做事或者點樣去做 art 又好，做咩都好，我淨係識用自己嗰個方法，其他嘅方法我真係唔係好識，亦都唔夠膽話俾人聽我係好識去做呢樣嘢，但我淨係識我自己嘅，因為我真係我相信淨係得我自己係識用自己嘅方法咯。係，因為我哋先至係最清楚自己嘛，人哋可能望嘅都係佢哋有個濾鏡之下望到嘅自己咁樣啦。咁啊 Jerry 啊，咁啊我都想了解嘅，究竟我哋點樣可以憑住我哋自身啦，即係我哋自己做完啦，外間啊，我哋點樣可以打造一個屬於自己嘅形象？或者譬如當你啦，你去見到我哋好多本地嘅時裝設計師佢哋嘅作品嘅時候，你又會點樣幫外邊嘅人可能話你點樣去襯啊，或者點樣去營造呢一個嘅自己嘅 fashion 呢樣嘢咧？其實好個人嘅，即係如果我同唔同嘅品牌去 work 嘅時候，其實我最重要嗰樣嘢都係要了解嗰個人，佢係一個咩人，即係我同佢嘅關係究竟係乜嘢。咁就 based on 呢一個 key point 去 expand 有啲乜嘢 possibility 可以出到咯。即係我就好少話你俾個 press release 我讀晒，然後我就照稿咁樣讀翻俾可能第二邊嘅客戶去聽，好少嘅。即係我永遠都係要出到嚟，可能飲杯咖啡，我同你食個飯，夜晚可能玩咗一晚啦。我了解咗你中意咩音樂，我成個人你點樣着衫，即係所有 detail 我 catch 到之後，我先可以即係你首先 sell 到我先可以幫你 sell 到俾人。咁我先有呢個 passion 幫你 sell 到出去。咁所以你話自己點樣去即係 back to 嗰個 point 咯，都係做翻自己咯。即係然後人哋點樣 style 就係人哋去 interpret 你嘅 work 咯。咁呢一個就要留翻俾人哋去作佢哋嘅結論或者係佢哋嘅 comment。based on 佢嘅 style，小心。係啊，就係咁樣。係咁啊，撈氣咁頭先你就最緊要嗰樣嘢，你都話你自己相對於其他 designer 佢哋做嘅時候咧，你都會 focus 喺一個 point 嘅，就係因為覺得好似嬌小玲瓏嘅女士咧喺香港賣衫都比較困難啊嘛。你都特登係 focus 喺呢個 point，你話啊，我好想做多啲迎合住呢一類型嘅客戶咁樣啦。咁你又覺得點樣可以幫佢哋做到咧呢樣嘢？點樣幫佢哋做到？或者你嘅設計上面有冇啲咩唔同，所以而可以打造到屬於佢哋個人嘅 image 咧？我覺得係都真係好由我自己自身出發，我自己覺得自己着衫點樣好睇，跟住我就會想做咩類型嘅衫。即係我覺得我其中一樣喺 Berlin Fashion Week 睇到一樣都幾有趣嘅嘢，就係佢哋啲 model 嘅身形好 diverse，即係其實睇到某啲 brand 係可能。有一個 brand 啲男 model 行出嚟係唔係超級 A 波高瘦身形，係比較大隻仔啲嘅身形啦。跟住最後 designers 行出嚟嘅時候係，哇！我見到佢哋係一樣身形，即係我個感覺好感動，亦都好 impress 到我。即係我就覺得，佢哋做緊啲自己適合嘅衫，佢哋中意，佢哋覺得自己着最好睇嘅衫。即係呢個都係我嘅 vision，就係我自己會好想嚟緊。有終有一日係可能成個 show 都就係得啲好細粒嘅女仔，好 sexy 咁樣行出嚟，一個 tiny hot girl vibe 咁樣嘅感覺啦。即係我希望我有一日做得到咯，即係我依家做緊嘗試緊，嚟緊有機會出新嘢。好啊，唔係因為我覺得好中意咧，即係其實喺上年我唔知大家有冇欣賞到 YDC 2025嘅時裝嘅比賽啦。當日我都發現到即係臨尾行出嚟咧，每一個嘅參賽嘅 designer 咧。佢哋同佢哋設計嘅衫咧係真係一樣嘅，即係你睇得出就係話原來呢個 designer 唔怪你會設計呢個衫啦。咁譬如可能當好似撈氣咁樣，我都覺得幾好一樣嘢。佢之前同佢傾偈咧，佢話點解香港啲女仔咁保守咧？點解唔可以 sexy 少少咧？呢個係咪都係你都會發覺到一個現象咧？我覺得會係嘅，但係我都明白喺香港會有啲 insecure，即係始終。即係大家可能其他人唔係好習慣，咁即使我着得性感啲，可能其他人目光都會令到我有少少想縮啦，即係都會唔係夠膽做自己。所以我覺得我都好想做到另一樣嘢係 sexy 得嚟，令大家 feel safe 嘅 design。即係可能好短嘅裙，但係裡面一定要有條打底褲，呢啲係好女仔嘅 concern。即係我自己
着開衫我都明白有啲咩要需要啊，又或者我有條係皮褲係個 pocket 係 match 嘅全露嘅，但係要走光嘅話我都遮晒，但係可以露嘅我都露晒，咁樣就係令到大家可以 feel safe 去露自己想露嘅嘢。which is 我喺 Berlin Fashion Week 都着咗嗰條裙出嚟，喺-5度嘅情況下，我照着咗嗰條露 pat pat 嘅褲出嚟。哇！即係做自己。係做自己，我自己做嘅 design 我都自己夠膽着出嚟。係。呢個係最緊要，我覺得做 design 嘅朋友咧，最緊要忠於自己咯。即係你設計得出嚟嘅時候，如果你都覺得有忌諱或者你都驚嘅，你都淆底嘅時候，咁你做嗰樣嘢就已經係冇說服力啦。好似譬如頭先 Pondera 即係兩位 designer 都講咗句幾好嘅，就係話你哋因為覺得點解會做你哋嘅 brand 出嚟嘅時候嘅原因就係你發覺哦，我哋兩個比較可能唔係典型嘅男仔。咁所以我就想做翻一啲唔係咁典型男裝嘅嘢咁樣啦。咁你哋又覺得點樣可以打造一個屬於自己嘅一個時裝語言同大家去分享咧？即係或者你可以教下分享下俾唔同嘅朋友啊，我哋點樣可以真係唔好理人哋啦，做自己啦，相信自己啦。我想講少少相反意見嘅。哦，係啊。唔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 follow up to 劉希所講嘅嘢，即係我覺得一開始上年睇 YDC 嘅時候，我都好 impressed by 每一個參賽者，佢哋好 express 到佢哋自己嘅 concept 同埋 theme，which 係同埋係 relate to 佢哋日常生活嘅一啲 personal stories 啦。但係我覺得咧 run 咗個品牌幾年，尤其是你 label 咗我為資深啲嘅 design，咁我覺得我哋 Pondera 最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好中意做一啲實驗性嘅嘢，但係有趣嘅地方係拋咗出去之後，我哋會收到啲咩 feedback， 即係譬如話有啲衫可能啲 buyer 會 say no 唔得，呢個顏色唔得，呢個 cut 唔得，或者有啲女仔着咗之後佢話哎呀呢度唔夠貼啊，或者我想要 oversize 少少。呢啲 feedback 唔需要全部都聽晒，但係我覺得呢個交流係好有趣，因為你會可以可以 edit 到自己嘅 thinking 同埋個社會嘅接受嘅程度。係。但係真係好似劉希咁講，呢啲 boundaries 咧係可以慢慢去 push。即係你可以用一個好 radical 嘅手法，好極端嘅手法去 push，但係亦都可以用一啲 soft 嘅手法去慢慢推進一下。不如你試下咁樣，即係可能同啲客講或者同中意 Pondera 講，不如你可以試下咁樣襯。但係倒翻轉佢又可能會俾翻啲 feedback 你去 inspire 你下一個 collection 同埋下一個 design。係，呢個都係一個大家做設計嘅時候會遇到嘅情況，即係尤其是做 design 嘅朋友啦。你每日去做嘅時候咧，你好相信自己啦，你好知道自己，我覺得我做完呢件事一定 work 啦。即係譬如可能我相信幾位都係你好 believe 自己，但係做完啲嘢出嚟，條街可能真係唔中意喎。即係譬如可能今日我着呢條褲，即係 Derek 都話啊呢條褲咧好靚啊，但係咧一擺出嚟嘅時候，又唔係個個客都會肯買喎。嗱，呢個就係啦。做 design 嘅時候就係頭先你講嘅嘢啦，你都會有嗰個問題就係、究竟我係繼續 believe 自己好啊，定係我要放棄我自己嘅理念，我嘅諗法好咧？Alex，咁我哋都做咗5年嘅，即係資深㗎啦，5、6年啦。咁所以即係做一個 designer 都唔係一個係一個你自己 portfolio 你自己嘅 vision，但係其實都係一個賺錢嘅嘢，都係一個 business 嚟嘅。咁我覺得你要喺呢個位去平衡兩樣嘢嘅話，其實你中間會有個過渡位 ，which 我係同 Derek 都平衡咗好耐，都唔知平衡咗未啦。但係但係你哋兩個嘅時候，會唔會兩個都喺度打交啊、鬧交啊？喂，咁你跟你定跟我啊？嗰啲會唔會㗎？定係你哋兩個好共同有個概念，行呢個啦，做呢樣嘢啦，咁樣㗎？都兩個都會有嘅，因為其實我哋 set Pondera 呢個 theme， 其實我哋個identity， 我覺得我哋諗得好深嘅。咁當然啦，我哋有啲 commercial 嘅嘢，我哋要考慮啦。咁譬如真係我之前好中意 design 黃色嘅，但係就係咁俾 stylist 鬧啦，就話哎呀亞洲人唔會着黃色㗎啦，因為皮膚唔好。咁所以我哋就會可能有陣時會聽翻啲 idea，都會有個黃色嘅，但係我哋會有個黑色 option， 或者會有一個米色 option 去for 個 commercial range 啦。咁去做翻呢啲平衡咯。咁
所以慢慢要學啲，即係慢慢我哋可以 develop 緊呢一啲嘅 idea，點樣去做翻一個 real 嘅賣到嘅 product 咯。係，我相信即係呢一個賣唔賣到啦，都係好關乎於個 market 啦。但係我覺得即係作為做 design 嘅朋友咧，亦都要忠於有時係要自己諗嘅諗法。即係亦都咁講啦，即係冇錯，你亦都唔知邊個人啱。即係有時我相信大家好驚錯㗎嘛，即係我哋每個人即係作為華人嘅時候都好驚嘅，即係成日話咁樣做會錯嘅，咁樣做會唔啱嘅。呢個樣嘢做完之後咧，一定會俾人哋鬧嘅。咁但係why not 唔做個錯啫？你唔做個錯嘅時候，你點知原來條街會中意定唔中意咧？譬如呢個叔叔閘咁樣係咪啊？呢個叫做咁，亦都好多人覺得唔得㗎喎，但係亦都成功咗 work 咗咁樣啦。咁嗱，呢個問題都係問翻 Pandora 啦。咁點樣可以真係塑造到一個時裝品牌？即係頭先你哋嗰個理念啦，即係你嘅諗法，你覺得係做呢樣嘢係 work 嘅？點樣可以呢個 vision 係原來喂而家個世界冇啫，將來係啱㗎喎？做咩啊？我生嘢啲喂，係你㗎啦。點樣去諗呢個？點樣去塑造呢個理念先？即係你哋兩個都會唔會有時有啲傾偈啊，互相去研究啊、討論啊、諗啊咁樣㗎？咁一定都有嘅，因為其實我哋做一個公司啦，一 business 啦，我哋有幾個方面要諗，一個就係客人埋唔埋單啦。咁media 埋唔埋單啦，咁或者係我哋自己埋唔埋單，咁所以其實呢三樣嘢其實我哋都要互相去傾，咁去即係喺做一個 collection 入邊嘅時候，我哋都會有呢啲 piece， 可能呢啲 piece 係真係 for 明星着嘅，呢啲 piece 真係 for media 着嘅，呢啲 piece 係 for express 我哋嘅 image 嘅，咁亦都有啲係呢啲可能呢啲 T-shirt 就可能係賣俾客人嘅，咁啊真係會街到有人着嘅，希望街到有人着嘅，或者真係有人埋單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咁樣去arrange 呢啲嘢，去令到我哋真係一個繼續能夠成長嘅一個 business 咯。係其實我想了解一下，即係譬如你哋做咗5-6年嘅設計啦。頭先你講嘅有客戶啦，即係你嘅 customer 啦，咁亦都有 media 啦，同埋有你哋自己3方面啦。你哋係個 priority 係點樣擺嘅？平時我驚你答唔到啦，俾 Derek 啦。你做咩咁樣睇小佢？其實嗰 range planning， 即係嗰 collection 嘅 planning 真係好艱苦嘅開頭嘅時候，因為我相信可能歐希有更加 recent 嘅經驗，就係因為你啱啱畢業嘅時候，我亦都覺得係好嘅。你可能係喺一個 bubble 入面去express 自己，但係當你面對個真實嘅世界嘅時候，你就要考量你個 product range 係咪可以 satisfy 到所有受眾咯。咁但係同一時間，亦都係有少少 relate to Pandora 呢個名，即係 Pandora 喺法文係有 balance 嘢嘅意思，即係我哋好想平衡到我哋自己 aesthetic 同埋大家會想，同埋我哋可以 push 到大家去嘗試嘅嘢。咁所以我覺得即係 develop 呢個 brand，即係好似頭先咁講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可以不停地 experiment 嘅之餘，又可以即係收集到好多新嘅靈感。明白 ，Jerry，咁我都想了解一下，即係譬如頭先我哋咁講啦 Pandora 即係可能點樣去balance 啦、平衡啦。作為你啦，即係你係一個中間人嘅角色啦，你又覺得點樣去處理咧？即係點樣去將designer 嘅諗法理念同世界各地嘅朋友去互相去做嗰個潤滑劑，可以咁講。可以。我覺得我近年咧，即係有一個 suggestion 嘅，我覺得就係做工作嘅時候就唔好擺情感落去，就要比較 objective，你唔可以 subjective 喺呢啲位。咁但係你做創作嘅時候，就一定要豐富嘅情感同埋感情落去。但係一完咗嗰一個 point 咧，你就要即刻入一個所謂嘅 business mode 啦，就要 objective 咁樣睇每一件 product， 每一件事。因為當你一撈咗少情感入去咧，你就會有 personal 嘅意見，咁大家就會有分歧啦。一有分歧就鬧交就唔係幾好啦，係咪先？咁所以，但係如果你可以劃分係一個好清嘅界線嚟嘅，即係我都學緊嘅呢樣嘢係好難嘅。但係當我相信當可能一個設計師或者一個 artist 擺得足夠嘅情感
落去你設計嗰邊嘅時候咧，可能其實都已經冇乜啦。咁你之後你就完全 OK，我 log in 而家就淨係 objective 咁樣去做，咁樣咧就會避免咗好多不必要嘅爭拗嘅。我就覺得咁呢個 suggestion 咧，我會俾好多唔同嘅 designer 或者一啲 brand 我都會咁樣講嘅，就係咁樣你就可以得到個 balance 咯，即係都會有拗撬嘅，但係如果大家可能 as partner，as 一個 individual 嘅 designer，即係 individual 嘅 designer，即係撈起嘅 partner 就會係大眾。咁你點樣同大眾去 work，去有一個 language 話到俾佢哋聽，呢一樣嘢係 OK 嘅。咁但係又唔可以直接喺佢哋 in your face 同佢講話，嗱你咁樣着就得㗎啦，咁佢哋唔會明。但係如果你 convince 到，你用你嘅感情去 convince 到呢一啲人嘅話咧，其實佢哋都會幫你去改變緊個大氣候咯。係，即係呢個感性與理性嘅一個同佢溝通嘅一個關口嚟嘅。但係頭先我聽到阿 Jerry 咧，你分享咗一樣嘢就話我哋大家都少少地要唔好太感性，亦都要理性少少去做呢件事啦。但係呢個對於我哋所有即係我諗做設計嘅朋友都係一個最大嘅困難嚟㗎嘛。永遠都係感性行先嘅，同埋做 designer，我相信你哋大家諗嘅時候，喂呢件衫靚咁講。唔好意思，但係你製作費咧係要好貴喎。唔好理啦，做咗先啦，係咪有呢啲情況？即刻岌晒頭咁樣啦。咁點樣去揾嗰個又要理性又要感性，點樣去處理好咧？究竟係？好似頭先 Ponderer 佢哋提過嘅黃色未必啱亞洲人，咁我咪出個黑色咯，我咪出個黃白色咯。咁其實 in a way 可能呢一個嘢係會降低咗個 fabric 個 cost 咧，因為你同一間廠你同一個 fabric 你買唔同色，咁其實你咪即係你降低咗個 MOQ 嘅時候，咁其實你咪有一個 balance，咪又贏到個觀眾嗰樣嘢。即係永遠都會有方法去 balance 到嘅，就睇你揾唔揾到同埋睇唔睇到，可唔可以企得出嚟 as 第三者嘅角度去睇 OK 點樣可以做到呢件事，但係而大家都開心咧咁樣。係，即係其實我哋最緊要就係唔好成日都共咗落嗰個死胡同當中，因為我諗好多 designer 都會有時都對於自己設計好有信心，但係好有信心之下，其實我哋都真係有時都要睇下個市場環境啦，同埋都要現實啦，即係你好現實嘅，你買嗰啲嘢你冇地方擺，咁個地方都係錢，咁到最後尾其實即係你都要去，你做咗件貨好靚，但係你發覺屋企冇位擺喎，咁我都要租個地方嘅時候，咁我邊度租地方個錢咧？咁你賣咗件貨先有錢可以租地方噶嘛？即係好現實嘅，但係呢一個其實對我嚟講係 part of 個 creative。你點樣可以扭到呢一個咁沉悶嘅 concept 變做 part of 你嘅 work 咧？可唔可以同佢一齊 work 咧？咁呢個都係個 balance，我覺得。係，咁我諗大家現場有好多朋友，即係如果做 design 嘅朋友都真係要學下 Jerry 咁樣諗，我哋要點樣可能喺呢個感性與理性之間咧揾到個平衡點咁樣啦。咁啊嗱，我哋今日講到明即係 YDC 2026都 welcome 你啦 ，you 咁啊。究竟 YDC 又點樣可以塑造到我哋新一代嘅設計啊，或者佢哋嘅未來？咁呢個就真係要問下撈希啦。你就新鮮滾熱辣2025年嘅得獎者之一。我覺得YDC 完咗之後，又或者應該話 YDC 個 show 呢件事令到我有更多機會曝光啦。咁的確喺完咗呢個比賽之後啊，獲咗獎之後，有唔同嘅 stylist 去 approach 我啦，亦都有 custom made 嘅單去 approach 我，即係我係有開始做到一個類似生意嘅一件事。我仲摸索緊點樣去 balance 啦，啱啱大家講緊嗰件事。咁但係都喺 rental 嘅單又有啦。咁然之後，亦都開始做緊 custom made 嘅單啦。咁所以 YDC 係俾咗一個曝光嘅機會，令到我開始俾更多人見到，真係有機會去開始實現我呢個夢想咁樣呢件事咯。咁 Jerry 你自己而家合作緊，即係譬如可能做緊 consultation 嘅一啲唔同嘅設計師，有冇啲係都係嚟自 YDC 㗎？暫時未有，但係未來希望即將會有。即係可能下個就係你啦。冇錯。明白。OK 好，咁啊Ponderer 話你哋咧又點樣睇咧？即係對於 YDC。我哋上次係我上次係第一次去睇 YDC 嘅 show，咁我哋都行咗去後台睇所有 designer 嘅 booth，咁我自己係好 impress， 因為譬如話撈希佢唔係淨係做咗幾套衫，即係佢成個 styling 啊，可能係 accessories 啊、鞋啊，即係成個 concept 係完成得好完整。咁所以我哋都好excited to 睇下佢哋嘅下一個 step 會係點樣。
OK 好，咁我相信大家即係對於 YDC 即係呢一個比賽咧，有好多朋友都好熟悉㗎啦，因為都係一個香港本地對於青年時裝設計嘅朋友啦，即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搖籃啊！即係因為好多朋友都會夢想都希望可以參加到呢一個嘅時裝比賽啦。咁啊嗱，我哋今日就講呢個 Power of Style 啊嘛。咁啊，對於幾位即係我哋嘅時裝界嘅型人嚟講，你哋又點樣好靚嗰啲型人呢個字會嘅？你哋係點樣去睇呢一個 Power of Style 呢樣嘢咧？Derek 你揸住就講埋啦。或者你亦都咁講，你會唔會喺你自己做緊你自己設計嘅時候，都會幫大家諗啊？唔得，我點樣可以令到佢一個形象？因為譬如頭先我行緊嘅時候咧，即係每一個 designer 同我分享啊，我哋嘅衫咧點樣着、點樣襯嘅時候，佢都同我講一樣嘢，即係以前我哋大家着衫咧，好多時都會有個諗法就係話，譬如我哋買一個 brand，咁我哋要成身都係嗰個 brand 嘅，着晒，咁就然之後好似通按通咁樣嘅。咁而家亦都有好多時候就話啊，唔使㗎啦，我哋反而咧可能會一個 items，你可能着第二個 brand，將佢 mix and match。令到嗰件事可以襯出一個全新嘅造型。咁你哋咧？你哋譬如做緊 Ponderer 嘅時候，你哋又會點樣去諗呢樣嘢咧？我覺得偷用 Jerry 頭先講嘅一個 idea，即係我覺得 styling 同埋創作咧，我之前睇到一個 Instagram 嘅 post，咁我哋都可以有好大嘅感同身受，就係咧，因為大家都係 creatives 啊，所以創作嘢其實唔係最難嘅過程，但係 editing 先係最困難。係。即係你點樣可以好似 Jerry 咁講，跳出你個 bubble 去好 objective 咁睇，究竟有啲咩 for 呢個 project 係 work，有啲咩係唔 work，然後忍痛地刪走。雖然可能係你自己好中意，但係唔 work for 呢樣嘢嘅嘢。咁所以即係當你去 create 一個 style 嘅時候，好多時都會係好似你咁講，未必係你成套咁着，可能係你點樣襯、點樣加、點樣減。先係最重要嘅嗰個過程。係，我同埋我會自己認為啦，即係有啲設計或者有啲衫咧，我哋大家未接受到啦，或者我哋未覺得 work 咧，都係嗰個時辰未到㗎啫。即係呢一刻你未啱，即係譬如可能頭先撈氣佢嗰個 design，如果你擺喺以前嘅時候，哇唔得啦，呢啲太過分啦，太過前衛啦，可以咁講。但係而家呢個年代就 OK 接受得到啦，咁講。Jerry 你咧，你又點樣睇咧呢樣嘢？我覺得 Power of Style， 即係我身為一個唔係一個設計師嘅角度啦，我就覺得，因為好似你頭先講嘅係有好多人有個固定嘅 concept， 就係買一件衫啊，一個 brand 就要着死一個 brand 咁樣。咁我由細到大其實就好少係咁樣，一來就即係資金就唔夠啦，好多時就可能淨係可以買到件 T-shirt 咁樣。咁呢一樣嘢就變到我可以 mix and match 唔同嘅嘢咯。咁其實我讀書嘅時候亦都有讀過，即係我覺得我譬如對我嚟講，着衫 styling 唔係齋着衫，即係我睇嘅係顏色。咁所以我覺得顏色係最容易大家入門嘅一個角度。但係其實好多時同其他人 work 嘅時候 emphasize 幾樣嘢就係你嘅 proportion 啦、你嘅 texture 啦、同埋你嘅 form。即係你嘅 silhouette 係點樣？呢樣嘢係對我嚟講最緊要，然後先係顏色。即係如果你能夠 work 得到呢幾樣嘢嘅時候咧，你自己有個 theory 去 keep 住 in mind 係我 texture 一定係咁，我顏色一定係 keep 住呢個 tone。咁其實你着乜嘢都冇關係嘅，因為呢一個係你自己嘅 style 嚟咯。咁對我嚟講，呢一個係 power of style。係，我覺得最重要 power of style 咧就係要試多啲，嘗試多啲，願意接受多啲。所以我哋今日現場，我哋呢個地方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衫咧，大家都一陣間轉頭就可以試下啦、着下啦、感受一下啦咁樣。咁啊嗱，而家我哋好多嘅本地時裝啦，都其實已經係同外國係接軌，尤其是譬如頭先 Jerry 你都分享過，你會帶住好多唔同嘅 designer 去到世界各地。你覺得而家呢個接軌嘅嗰個連接係好順啦，定係話都有啲棘嘅定點樣咧？都有少少棘嘅，因為香港始終唔係一個 art 或者係 fashion driven 嘅城市，咁變咗出得嚟嘅人唔太多。咁唔太多之餘咧，我就要一路揀，或者係即係呢個可以幫到佢去到呢一度，即係我都要去好似一個 puzzle 咁樣，要揾一啲。咁呢個 puzzle 我買翻嚟唔係有齊晒所有 puzzle， 係你要自己逐個去摸索，然後先慢慢可以砌到呢個拼圖。咁我個角度就係呢一個人，我認識咗佢之後，我覺得佢值得有一個
更大嘅，即係唔係話我自己一個單憑自己就可以幫到佢哋出到去，但係亦都要佢哋自己有一個咁嘅心，去覺得 OK，我可以 put Hong Kong on the map 啦，我而家 ready 出到去啦，咁一齊試下咯咁樣。咁首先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佢要有呢個心先咯，即係佢個 objective 係你想做咗香港先啦，定係你做咗外國，然後你先再翻嚟，咁亦都好睇個 brand嘅 ethos 或者佢哋嘅 thesis 係乜嘢咯？係，即係最緊要係咪要相信自己咯？呢個就梗啦，即係呢個係 given 嘅一樣嘢嚟嘅，即係你唔相信，大家相信都唔會錯喺呢度，或者係咯，即係唔會大家喺度講緊嘢咁樣。係要 believe 自己啦，即係唔好諗住，我嗰啲設計咧好似爭啲爭啲。但係譬如好似 Pandora 呢啲咁有你哋而家好有特色嘅時候，你又覺得，因為我發覺咧，其實 Pandora 咧喺外國嘅 market 咧有好多人認識你哋，即係尤其是好多人都會知道你嘅衫，同埋好多外國嘅明星都會選着你哋嘅衫噶嘛。你哋又覺得點樣去睇咧呢樣嘢？即係本地嘅時裝設計師嘅作品同世界各地接軌呢樣嘢。其實我覺得近年都多咗好多本地嘅媒體或者我哋越嚟越多香港嘅消費者，即係我覺得好似都好想去 support 翻本地嘅設計師。咁其實我哋 Pandora 最大嘅 market 暫時係韓國嘅，咁可能佢哋本土真係受 K-pop 即係同埋 entertainment industry 有好大嘅推動，所以我哋嘅衫可能佢哋 naturally 會覺得係合適 for 佢哋嘅表演 on stage 啦，着上。咁但係即係好似 Alex 咁講，我哋點樣由一啲明星嘅 exposure 再推進落去，到個受眾可以更加廣，就係即係我哋而家同埋嚟緊會做嘅嘢。希望我哋多啲唔同嘅本地時裝設計師可以帶到世界各地啦，等大家多啲認識到啦。嗱，另一個咧，即係都頭先同 Pandora 傾過啦，即係亦都有個唔同嘅比賽咧，都可以令到世界各地嘅朋友咧認識多啲噶嘛。即係你哋係咪都係經常會參加唔同嘅一啲國際性嘅比賽啊？譬如頭先講嘅 LVMH 啊咁樣。其實係嘅，咁我哋一開始我哋第一次接觸比賽嘅時候，就我哋喺一個 China 嘅 prize 叫做 U Prize。咁個 U Prize 係host by Wendy Yu 例如話咁，佢係一個fashionista 嚟嘅。咁喺呢個 prize 入邊，其實就有 connect to 唔同嘅international 嘅 organisation 啦，例如Paris Fashion Week 嘅Federation 啦，或者係上海 Fashion Week 啦。咁所以其實從中亦都有接觸到唔同世界各地嘅 judge 啊，或者係 mentor 啊咁樣，咁去令到我哋喺世界舞台有見到下我哋咁樣行。咁所以我諗加上喺香港嘅 Fashion Asia 啦，咁大家接觸到更多 international 嘅 judge 啊、嘅 panel 啊嘅時裝人士 industry 嘅人啦，咁就令接觸我哋更多嘅時候，咁可能有留到啲印象俾佢哋，而從中被入選 semi-finals of every prize 咯。我係其實覺得參加比賽咧，尤其是時裝比賽咧，即係唔好諗嗰樣嘢先，即係唔好淨係諗住 focus 究竟我贏定輸，究竟我今次嘅比賽我攞唔攞到獎金，我可唔可以得到幾多嘢咁樣？我覺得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可能頭先幾位講嘅，我哋認識咗一啲唔同嘅 judges 啦，譬如今日我哋有啲即係我哋 YDC 嘅啲 judges 喺度 VIP judges 啦，即係。因為認識咗之後咧，你其實同個世界你係或者同個時裝界你接到軌，即係譬如可能你讀書嘅時候有好多美好嘅幻象，你一日未比賽，你未見過個世界嘅時候，你唔會知道原來你嘅設計係得定係唔得。喺呢個比賽當中，我哋亦都可以俾啲掌聲，即係啱啱今年咧宣佈咗我哋得到即係 LVMH 嘅Kin Yan 啦，即係喺嗰邊佢個 proof 喺嗰邊，大家開始去睇下佢嘅衫，佢嘅作品都係好得到大家喜愛嘅咁樣。咁啊嗱，其實參加比賽咧嚟緊我哋都講到啦，就係 YDC 2026咁啊，我哋都而家接受報名㗎啦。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究竟我哋呢個香港青年時裝設計家嘅創作表演賽啦，即係嚟緊喺9月份咧，都會喺我哋嘅 Centre Stage 嗰度咧就會舉行㗎啦。咁啊我哋現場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朋友可以解答到大家，我哋點樣去參加到 YDC 呢個比賽。相信嚟得嘅朋友你都係認識啦，即係都會喺裏邊見得到我哋好多嘅新嘅設計師啦咁樣。咁我哋講啦，譬如我哋上年啦，我哋嘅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評判喺度。可以俾到好多我哋專業嘅意見，我哋嘅時裝設計嘅朋友，即係讀完之後都係一樣。你讀嘅時候當然係最美好㗎嘛，讀緊嘅時候。咁但係究竟係咪真係個 market 需要你嘅作品，同埋個 market 係咪接受你嘅作品咧？呢個係一個最
唔識自己去解答嘅問題嚟嘅。譬如頭先阿 Jerry 你話你帶咗啲設計師去到嘅時候，究竟你信唔信自己，或者你係咪啱喺嗰個世界地圖上面擺你喺當中咧？咁講，亦都要靠我哋嘅專業評判啦咁樣。咁而另外咧，我哋歷屆都有好多唔同嘅資深評判啦，或者唔同嘅朋友咧，都嚟過擔任嘅。我哋邀請過好多。咁今年究竟係邊個咧？就要密切留意住我哋 YDC 嘅一啲唔同嘅宣傳，我哋就知究竟今年有啲咩嘅 VIP 嘅評判啦。同埋最好一樣嘢咧，頭先聽阿 Lau 都提過，即係參加完 YDC 之後咧，都得到好多唔同嘅嘢嘅。譬如好似我哋見到啦，有好多唔同嘅合作啦，亦都有一啲唔同嘅新嘅一啲物料，你都可以了解得到。因為好多朋友你做設計嘅時候咧，最重要就係你用啲咩嘅材料去做你嘅衫。可能你永遠都淨係望緊同一樣嘢，你未必知道原來嘅世界上面有另一個布料你係可以接觸得到、用得到，咁你參加嘅時候咧就可以，原來 YDC 都幫你咧，可能佢已經同唔同嘅廠商啊，幫你去拉入咗一啲合作嘅機會。譬如好似頭先阿 Lau 你話你用你嘅人皮啦，係嘛嗰個上年嘅設計，咁我哋都可以了解得多啲而家個世界性嘅發展啦，同埋呢個時裝嘅一個趨勢咁樣啦。咁啊，比賽嘅資格啊，唔同嘅形式啊，相信大家都，如果你有興趣參加嘅朋友咧，都可以喺網上面揾到好多唔同嘅資料，亦都一陣間我哋可以揾我哋嘅工作人員去了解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參加到 YDC 嘅啦咁樣。而另外一個最重要嘅，我覺得咧係大家要清楚咧，即係我哋喺嗰個評選嘅標準啦，同埋個準則方面咧，呢個都係阿 Lau 你嗰陣時係咪都已經去參加之前係咪都已經做咗好多research 啊、study 啊？究竟點樣可以參加，或者點樣可以得到唔同嘅獎嗰啲咁㗎？其實係我之前都有朋友參加過，咁所以我大概都知，即係同佢哋傾偈都大概知道究竟件事係點樣 work 啦。咁就係、即係其實都係一開頭交 mood board 交8塊 board 啦，咁樣就揀入圍咁樣，咁所以嗰8塊 board 都好重要，令到你入圍咁樣咯。係嗱，我知道 Lau 你做嘅時候嗰塊 mood board 咧係好靚嘅，係咪呢個就係你嘅 mood board 嚟㗎嘛？呢8塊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喎，我哋有一個咧要講俾大家聽，你個 theme 咧嗰度咧係我哋一定係要用全英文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有好多嘅 judges 咧都係可能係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嚟到咯，咁我哋都要可能用翻英文令到佢哋認識你嘅作品啦，即係同埋有一樣嘢咧，我哋可能有啲朋友唔清楚就係你做嘅時候咧唔係做件衫出嚟先㗎嘛，就係要交咗塊 mood board 先㗎嘛。係嗰8塊 board 咧，除咗你一開頭 design statement 之外咧，仲有你嘅 mood board 啦，跟住有你嘅 line up 啊、colour board 都可以擺埋上去啦。咁因為我嘅 collection 都係肉色為主，所以其實都冇乜顏色啦。跟住就有你嘅 pro draw 同埋你嘅 sketches 啦。咁我都有擺一啲，因為我原本最後就係一個 fabric swatch 嘅 board 啦。咁但係除咗擺你嘅 pro draw 啊、你嘅 sketches 之外咧，我覺得都可以放多啲你嗰啲其他如果有用特別物料嘅話，就放多啲例子，即係實質嘅例子嗰啲 swatches 放落去啦，咁就俾啲 judges 睇到你究竟點樣實現你嘅 design 更加有說服力啦。咁係咯，我有啲釘珠啊嗰啲我都有做埋少少，係擺埋落個 board 度，就俾啲評判見到啦。同埋啲人皮我都一早做好咗，就會釘埋上塊 board，就俾佢哋見到究竟係點樣實現我嘅設計咯。係啊，因為大家都要清楚就係即係有少少好似紙上談兵先嘅第一樣嘢，因為一定要人哋睇咗你塊 mood board，究竟你係咪值得入圍咧？就係睇你嗰塊 board 啊嘛。如果你塊 board 都做得唔好嘅話咧，咁大家就可能已經拜拜冇咗你嘅出現啦咁講。而另外咧，參加完即係參加成功入咗圍啦，你真係可以做衫嘅朋友咧，呢一樣嘢喺個 backstage 咧，好多嘅 judges 咧都係睇呢一個位置而去評分啲，冇人咪鬧氣。係，即係呢個係我哋開 show 之前就要擺個 booth 啦，咁就係即係 show 當日咧就要即日去砌個 booth，跟住即日就同啲 judges 去傾偈啦，傾好似3-4個鐘，因為好多 judges。咁然之後咧就傾完之後即刻 pack 嘢就去 backstage 就開始行 show 㗎啦。咁就件事就好似玩緊真人 show 實況節目咁樣啦，咁好急嘅。咁但係呢個 booth 咧係你要 show 到你個 collection 或者你要覺得依家自己做緊 brand 嘛，個 brand 嘅 vision 啦，俾到啲 judges 入嚟睇到，知道你個 collection 講緊啲咩啊，一個
我覺得係營造緊一種沉浸式啲嘅體驗。嗯。咁其中呢個都係關Best Art Direction 呢個獎事嘅，就係關於你個 booth 做成點樣。呢個係咪就係你攞獎嘅嗰個獎項？係啦，就係個 booth 咁樣。咁我覺得其實喺擺 booth，我覺得好重要，都要有一輯相去 show 俾人，即係因為啲相啲衫係就咁掛喺啲 rack 度，或者有一套着咗喺 dummy 度啦。咁因為我人皮裙太重，唔適合掛喺度，我就擺咗張凳喺正中間，就好似個人皮融化緊嘅感覺啦。咁但係其實我仲喺呢個 show day 前2日咧，好急咁樣影咗輯 shooting 啦。咁因為我覺得佢淨係放喺 rack 定係放喺 dummy 度，都俾唔到人睇究竟佢個效果係點。尤其是我好多衫都好貼身啊，我覺得係女仔着到上去先知道，嗰個效果係點樣，有幾 sexy 有幾靚啊。所以我就特登影咗輯相，我覺得嗰輯相都好重要，即係一個 show 俾人睇着上身究竟咩效果。嗰一個位 judges 已經睇到，都好重要，即係個說服力更加強。係有個小 tips 咧，都聽到原來即係有啲朋友講到，其實佢哋喺做完嗰個 mood board 啦，你好緊要就諗到點樣令到 design，即係令到嗰個評判願意俾你入圍啦。之外，可能你要諗你入到圍之後，連呢一個位置你都一早要諗好晒，究竟你點樣去 decorate？呢一個都係成為咗你成個嘅創作。諗下點樣做嗰件衫，點樣擺落去，呢個都係緊要啊嘛。係，即係佢你係要諗定個 booth 點樣擺，亦都要一早買定啲嘢，所以其實呢個已經係你 YDC 其中一樣嘢要諗好嘅一樣嘢。係呢個係咪都係頭先啊？譬如 Derek 啊，同埋 Alex 話，你入到去後台睇嘅時候都係睇到呢個得 amazing。睇呢個，想睇呢個。我就係睇到呢幾個，即係每個10個 designer 就會有每個嘅 booth 咯。咁就可以行入去佢哋嘅世界度咯，咁會了解佢哋嘅作品咯，我覺得。係咁啊，咁大家可以了解多啲，一陣又問我哋工作人員啊嚇。咁啊，亦都有個 show 啦，即係 show 呢個其實呢一 part 咧就淨係俾觀眾朋友啦，即係現場參與嘅觀眾朋友咧就可以睇到你哋嘅作品。其實如果你哋要計評分，就係頭先喺 backstage 嗰個係叫做評分啦。即係個 showroom 嘅形式咁樣俾啲 judges 已經睇到，同埋佢哋摸到實質啲物料，因為始終你睇 show 其實有距離啦，即係譬如人皮嗰啲你睇 show 可能離遠睇到少少啦，但係實質啲 judges 去到摸啊，去到近距離即係睇個做工啊，即係都要喺呢個 booth 嘅環節俾人睇到。係，我記得見到阿 Tiger 喺度 ，Tiger 你嗰陣時嗰個係雞骨添啊，有一年係參加用呢個仲勁啦，呢個真係雞骨。好，咁啊嗱，今年咧我哋 YDC 嘅宣傳主題咧就係講 YOU，就係爭你嘅啫。咁啊有朋友咧如果有興趣參加咧，記住可以參加我哋今年嘅 YDC 咁啊嗱，記住啦，我哋唔同嘅時間表都提晒啦。5月1號咁啊截止網上登記㗎啦，咁啊繼續呢啲咁硬料嘅嘢，相信大家可以上網就可以揾得到。大家可以如果有興趣了解嘅話咧，記住我哋上去翻YDC 啦，即係 search 翻啦，就可以了解得多啲㗎啦。咁啊，同埋最重要，我哋今年2026 Pandora 嘅兩位朋友，俾啲掌聲先。咁你有咩 tips 俾今年嘅參加者啊？你哋可能會現場睇到我同 Alex 意見不合嘅情況，所以都幾精彩。鬧交係咪啊會？我覺得頭先睇撈希嘅 mood board 同埋個 booth 咧，都睇到好清楚 editing 嘅重要性。因為你睇佢個 mood board 同埋佢嘅 presentation，你會睇到佢個 thinking process 同埋個 concept 嘅好流暢，即係你會睇到佢個直情個腦係點樣運作。咁所以我覺得有陣時候你可能好多 ideas， 但係如果你想 communicate 個 idea 俾人哋聽嘅時候，嗰一 part 可能更加重要咯。咁你就會幫手去幫佢梳理佢嘅情感啊，點樣去處理啦？係咪可以？我哋會鬧你哋咯。可唔可以齋呵唔鬧㗎？可以㗎係嘛 ？OK， Alex 有冇啲咩特別講啊？其實我覺得 designer design 嘅時候都會喺自己嘅世界度，咁其實我哋 mentor 嘅角色只不過係從第三者去俾啲意見俾你，睇到啲你睇唔到嘅嘢，去希望你調整到咯。咁其實我哋都係即係一個可能一個朋友仔去幫你睇下啲
你睇唔到嘅嘢啫。 OK，咁啊，我已經開始分別到佢哋嘅分歧啦，已經開始，一個就比較嚴苛啲，一個比較温柔啲嘅。好啦，咁啊繼續啦，了解多啲嘅話咧，可以上翻 IG 啦，或者係網站啦 Fashion Ally 啦，都可以了解多啲咧關於 YDC 嘅一啲資訊嘅吓。咁啊，呢個時候現場我相信有好多朋友即係嚟到，多謝大家咁啊！有冇咩問題想問翻我哋幾位嘅嘉賓朋友㗎？靜咗啦，今日情人節嘅時候，好，有冇人有問題啊？冇，我哋就下 part 噶咯喎，下 part 就係完㗎啦嘛。好，咁啊記住啦，咁我哋參加我哋 YDC 2026啦，咁啊記住可以留意多啲啫，或者如果真係好想了解問嘅話咧，陣間捉住佢哋問，因為其實我哋今日現場有好多唔同嘅 brand 咧嘅 designer 咧，我都見到喺度嘅，其實佢哋都係有參加過往嘅 YDC 嘅比賽，咁大家可以攞下料啊，點樣去得到下啲啟示，點樣參加或者都可以問下佢哋嘅，好唔好？多謝晒大家 ，thank you。